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嚟到我哋今個禮拜嘅新貨啦。今日咧全部都係由 Serena 去着所有嘅新貨展示俾大家睇下。首先嚟咗我哋今日第一套嘅麻質嘅長裙先。咁佢個袖個設計都比較特別啲嘅，係一層層咁樣嘅，係有個折紋。咁而且呢條裙下邊咧係通花嘅，後邊都有個叉。係啦，咁如果鬆開着又 OK， 加條腰帶就收身啲，都有兩個袋嘅，可以好型咁樣，係啦。咁黑色咧就好容易襯，好似阿 Serena 而家襯咗個鏈啦，加個吊墜襯埋一 set 咁樣，又點綴得比較再出啲，因為黑色撞任何顏色都撞得好靚。試下攞起個手袋睇下，黑色始終係色黃啊，我覺得比較容易襯。任何場合都可以 OK， 行前啲俾大家睇下個質地，麻質嚟嘅吓，咁呢個麻料，同埋個設計都比較特別啲嘅，夏天着呢個真係超正，就算而家咁嘅天氣加件外套仔都 OK。今日嘅第二套呢個亞麻嘅亞麻質地，棉加麻，咁呢就成套，呢個係上身嘅背心啦，加一條半截裙啦，咁啊又睇下 Serena 着咗成套出嚟個效果。咁呢一套咧就係亞麻嗰個質地咧係今季比較追捧嘅，因為佢大麻質得嚟又有啲棉質，佢做出嚟個效果係比較挺身嘅，係啦。咁呢一 set 咧，咁佢上邊咧都有少少嘅點綴嘅，係有窩釘啦，同埋一啲閃邊啦，去襯翻件背心。係條裙又係啦，咁變咗如果呢一 set 你唔係成 set 襯嗰陣時，你分開嚟襯，咁每一件都有佢嘅特色，有佢嘅特別之處吓。咁轉個圈俾大家睇下後邊嗰個設計。咁佢呢個背心咧後邊咧有個橡筋嘅，係啦，咁啊比較收腰少少。咁因為 Serena 原本咧就要着細碼，咁而家細碼咧就暫時未有貨。咁中碼咧你感覺上面佢着起嚟朗少少。但係我覺得都可以好靚嘅，雖然佢有啲朗，但係個骨感都出得比較好，係啦。咁同埋佢條裙咧，前面個叉就真係好靚啦，俾大家展示俾大家睇啊，係啦。咁個叉又唔係話好開得特別高，咁有啲款咯，而且好飄逸咁樣着出嚟個感覺比較瀟灑啲嗬。咁後邊咧佢又有後邊嗰個裙咧，咁個弧度都靚嘅，咁後邊有兩個袋。呢條有條直紋，咁呢個咁樣着個設計會着得嗰個型咧，個弧度出得會再靚啲，因為佢件背心同埋佢條裙都有一條垂直嘅紋，即係分開咗個腰型個就收得會再靚啲咯，係啦。咁你可以轉個圈俾大家睇下。咁我覺得呢一 set 咧，如果你分開嚟襯咧，咁你都可以襯到唔同嘅風格出嚟咯。即係呢件可以襯西褲啊，或者牛仔褲都好好睇。跟住呢條裙都好易襯。你求其襯一件恤衫，係啦，咁我覺得都可以返到工，所以呢個都比較容易着嘅一套咯。而且呢個料應該幾舒服着上身。舒服啊。佢有啲即係睇落係牛仔，但係其實佢係麻咯，所以其實係好透氣，好即係夏天着都唔會好熱咯。係啦，大家睇下個質地好嘛？係。比較特別啲啦，佢呢個吓，我哋可以嚟下一套咯。下一套咧就係一個黑色嘅套裝，背心加一條直筒褲，係啦，都係一 set 嘅。嚟呢一套嘅套裝啦，實在太型太瀟灑啦。咁呢一個都係一套嘅套成 set 嘅，咁淨係得黑色係有馬分嘅。咁佢呢個質地咧就傳統嘅西褲料嘅質地，一啲嘅cotton 料，咁唔使燙嘅。咁我諗大家一聽到唔使燙係最中意嘅啦吓。因為朝早翻工係啦，咁呢個就成套都唔使燙，係好直好靚嘅。咁佢個背心咧一個小圓領嘅設計咧，咁呢個又係你可以襯好多唔同嘅類別嘅嘢啦，可以出唔同嘅風格啦，係啦。咁佢後邊嘅腰身亦都有個叉嘅，都有少少設計嘅，收腰收得都比較靚嘅，係啦。咁依然 Serena 今日着嘅呢一套都係中碼，咁其實佢嘅 size 就係細碼嘅，咁細碼因為買咗，
咁而家暫時得個中碼俾佢試下個感覺，都係有少少朗嘅，但係朗得嚟咧，佢都係飄逸嘅靚嘅。咁你可以係嗰啲好熱嗰種質地咯。絕對唔係呢個，我覺得如果真係要重要嘅場合，呢個真係贏晒啦。咁你俾大家睇下條褲，咁佢條褲嗰個設計都係好比較骨感啲嘅，會着得，因為佢有閘啦，有一排閘，咁就會顯得稍微有少少肚腩嘅朋友都會收得埋嘅。呢個係收拜拜肉嘅最好嘅一個款噶啦。咁後邊咧係橡筋嚟嘅，咁佢後邊個弧度都做得比較靚。雖然係橡筋，但係佢唔會話一紮嘢咁喺度嘅，因為佢做得比較靚嗰個橡筋位，仲有兩個褲袋，係啦。咁着起嚟咧就比較再飄逸啲，哇！真係好型啊！所以讚下阿媽都係讚下阿女都係讚阿媽啦吓。幹練得嚟咧又好瀟灑，哇！真係好型，好中意呢一色。我都幾中意。咁我覺得呢個我哋有時翻工，有時其實禮拜一後群症，一起身冇 mood，咁我覺得呢一身係已經可以贏晒啦，將自己唔精神嘅即係嗰後群症已經拉咗翻嚟啦，係啊，因為呢一套真係俾到人好大嘅自信心，真係好靚，而且佢嗰個容易着，係轉一下俾大家睇下後邊，真係好型，又顯得瘦，又飄逸，哇！同埋呢一種咧，我覺得佢呢個設計，佢嚟到呢個位，就算你入邊咁樣着咧，都唔會感覺個手臂會大啊，因為佢幫你遮咗一半嘅手臂，個弧度做得比較好，係啦，好型。到我哋另外一套啦，咁呢一個咧就牛仔撞麻質，咁我覺得今季麻質都幾追捧嘅，咁麻質嘅款亦都相比嚟計比往年多好多。咁咧，佢呢一條牛仔呢件麻質嘅衫撞一條麻質嘅藍色嘅衫撞一個牛仔布，我覺得又係一個比較配得比較靚嘅一個套裝。咁呢個係我自己襯埋嘅，就唔係成套，大家可以分開買嘅，係啦。咁呢一個麻質咧，咁佢嗰個有藍色有白色吓，佢呢個就比較挺身嘅，比較厚身啲嘅麻質，咁着起嚟就會再個質感再好啲，因為佢比較挺。係啦，咁睇下後邊咧，後邊佢都係傳統嘅恤衫啦，有一條有個橫有個設計啦，係啦，後邊有個弧度啦，咁呢啲位咧就會着得比較再瘦啲啦，吓，咁條裙咧有馬分嘅吓，咁我最中意佢咧就係前面開叉，佢係一個好簡單嘅裙，但係佢個 cutting 好靚，同埋佢個質地亦都好靚，因為佢呢個比較挺身啲嘅牛仔布嚟嘅。後邊嗰個有袋，後邊亦都係有兩個袋，係啦。咁佢個設計，佢個 cutting 係會比較靚啲。佢係好簡單，好 basic， 但係佢係着佢個料同埋佢個 cutting 啦。呢一個着得起個比瘦啲，撩瘦啲，會再感覺嗰個線條出得靚啲，係啦。咁你可以行前啲俾大家睇下呢個深藍色。去配牛仔，咁我覺得有另外一種着法咯。係呢個麻質係比較厚身嗰種麻質，即係for冷氣房嘅人咧，我覺得呢隻麻質應該係好正，因為唔使咁凍，唔使咁涼啊，夏天係啦。咁麻質真係今季都幾追捧，嚟緊我哋下幾套都係麻質嘅吓。嚟到我哋下一套啦，咁呢個咧頭先都講咗，今年嗰個麻質嘅追捧都幾犀利嘅，咁變咗依然都係再繼續一套麻質啦，咁一件麻質嘅背心啦，後邊設計係好靚嘅吓，後邊係通花 lace， 藍色深藍色係啦，咁而且呢度仲可以調校嗰個腰嗰個收身嗰個程度嘅，中意收腰啲嘅話可以拉緊啲。咁呢個咧就超級清爽嘅嗬，因為佢係lace 撞麻質，咁係如果夏天就咁着都已經好正啦，好涼爽係啦。咁啊配翻一條絲質加麻嘅一條半截裙啦，咁佢個百褶裙做得都好靚嘅，係啦，個裙擺夠闊，而且好飄逸，咁呢個都會好清爽嘅一條裙。
係咁，大家可以睇到佢個底嗰度有啲花邊嘅，咁就同件背心咧就撞得埋嘅，大家都有一啲嘅藍色嘅 lace 啦，係啦，咁啊襯出嚟成色可以好清爽，好飄逸，咁可以轉個圈俾大家睇下好嗎？係啦，咁因為佢呢條裙咧，去做到個接嗰個弧度咧係比較闊啲嘅，顯得呢個位個腰身就會收得再靚啲。但係你可以行前啲俾大家睇一睇，着出嚟嗰個唔係嗰個質地係啦，藍色，我覺得呢隻藍都比較容易啲着，即係起碼唔使話傳統，一係就白色，一係就純嘅麻質嗰啲色咧，即係亞麻色就好多人都未必會接受到，藍色就會顯得瘦啲，同埋會白淨啲。嚟睇下我哋呢一套絲質一個雪紡嘅蝙蝠袖，好靚，出嚟個感覺係比較飄逸。咁呢一條絲質加麻質嘅絲麻嘅半截裙咧，咁佢個腰嗰度有個類似腰封咁樣做得着得出嚟比較骨感，比較瘦嘅。咁佢個裙擺嗰度都賺咗啲花邊，黑色嘅花邊比較特別啲。呢一 set 咧就比較法國風啲咯，出嚟個效果好飄逸啊！哇哦，呢個真係靚到成個明星咁樣啊！真係嗱，呢個咧帶少少法國風情嘅。咁件衫咧個袖好特別嘅吓，透視嘅喇叭袖，好飄逸。咁佢呢個個身咧就呢個袖咧，因為佢係做到雪紡，個身就係絲質。咁佢個嗰個組合起嚟咧係飄得嚟咧又好聚，咁所以個感覺係比較正啲嘅，係啦。咁佢一個領又唔算話太過高，咁我覺得都 OK，着出嚟個感覺比較瘦啲啦。咁跟住到條裙啦，咁條裙係隆重推介嘅吓。咁呢條裙咧都係八折裙，又係絲麻啦。咁佢個裙頭嗰度個 lace 係撞到好靚，而且佢呢個弧度係着到成個肚平晒收晒啦。咁佢個底嗰度咧又有啲花邊啦，佢襯托到一層層咁樣，所以好靚，有啲華麗感。好華麗感，我覺得好似行紅地磚嗰啲着法，跟住有兩個袋咯，都幾中意。係，咁我覺得即係唔同嘅天氣，你配加外套都 OK。係啊，襯出嚟都好靚，而且條裙夠聚啊！轉過嚟俾大家睇下後邊嗰個感覺係啦，因為後邊佢係用橡筋，而且咁佢縮得比較多，咁都會顯瘦啲嘅，咁樣去做係啦。好飄逸，好靚，試下加件外套睇下。好啦，今日我哋暫時錄到呢度先。首先好多謝大家觀看下，咁如果大家有睇啱嘅款，咁記得私底下 WhatsApp 我或者嚟到鋪頭，咁都可以再揀埋其他新貨下。咁多謝大家觀看，多謝晒，拜拜。